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蝦講幣圈啊！呢個 channel 咧最希望帶俾大家咧就係最新嘅市場同埋幣圈嘅消息嘅。當大家每晚咧熟睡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整理當時美國市場嘅最新動態同埋一啲會影響幣圈嘅消息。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呢，首先聲明我只不過係網絡上嘅一隻小蝦米，以下嘅所有內容咧都唔係投資嘅建議 ，not financial advice 啊，所以請大家投資之前呢，請自行判斷風險啦。好，去片。大家好啊，各位先生、女士、叔伯兄弟、大哥大姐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今日係香港時間嘅11月11號啊，星期二。我哋首先嚟睇下琴晚美股嘅走勢先。哇，大家終於睇到啦，綠油油嘅一片啊！標普500指數上升咗1.54%，納克達斯上升咗2.27%，而道瓊斯呢亦都升咗0.81%嘅。咁當中最受矚目嘅股呢，當然係 Nvidia 啦，佢升咗5.79%，Google 同埋 Tesla 都升咗3.8同埋3.6%。So nice。喺加密貨幣方面呢，貪婪與恐慌指數呢由上個禮拜嘅21，今日回升到29啦。而比特幣呢，今朝早呢亦都係嘗試去返10,6666蚊嘅，哇！真係好多個6啊！而家比特幣嘅價錢係10,5300蚊，而以太坊就係3500蚊左右。喺24小時入邊，比特幣係微升咗0.74%，而以太坊呢仲係跌緊1.46% 嘅。好，我哋嚟睇一睇第一段新聞先。咁首先呢，就係關於巴菲特嘅，之前已經有傳媒呢報道佢呢將會退休㗎啦。咁原來現時94歲嘅巴菲特呢已經係喺巴郡度呢做過超過60年㗎啦。佢退休之後呢，就會由 Greg Abel 去接任新嘅 CEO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巴菲特嘅投資呢都係以穩健同埋保守為主嘅。佢甚至話過啊，Crypto 啊，甚至 Bitcoin 係一啲有毒嘅資產添。咁唔知道呢，佢退休咗之後呢，新上任嘅 CEO 呢，63歲嘅 Greg Abel 呢，會唔會對加密貨幣呢有新嘅一種睇法呢？喺嚟緊嘅11月上旬呢，巴菲特通常都會發表一封致電股東嘅信嘅。咁到時咧，大家就可以睇到巴菲特會唔會正式宣布退休，或者發表佢嘅告別信啦。第二件事呢，就關於美國政府停擺嘅事啦。喺11月9號星期日呢，美國參議院通過咗一項程序性嘅投票喎。咁呢個法案呢，主要呢就係透過一項短期嘅撥款去維持返政府嘅臨時運作，而呢個資金呢，能夠支持到直至到2026年嘅1月31號嘅，裡面呢包括咗我哋上個禮拜講嘅糧食補助計劃啦，以及退伍軍人嘅一啲資助金嘅。咁呢個法案呢，將會喺11月11日，即係聽日進行正式嘅發表投票㗎啦。咁我哋睇一睇 Polymarket 入邊呢，大部分嘅人呢都認為呢政府嘅停擺呢將會喺10月15日呢正式結束嘅。咁唔知道大家又覺得政府嘅停擺會幾時結束呢？麻煩你哋留言話我知啊！我哋而家嚟睇一睇好消息啦。Good job。第一單好消息呢，就係呢位 Jim Chanos 呢，佢終於肯平倉啦。咁呢位 Jim Chanos 呢，佢係一位著名嘅華爾街空頭投資者嚟嘅。佢曾經呢，就對 Strategy， 即係以前嘅 MicroStrategy 啦，佢就聲稱要做空 MicroStrategy，但係就做多 Bitcoin 喎。咁大家都知啦，MicroStrategy 嘅策略就係咁買 Bitcoin 啊嘛。咁當時因為呢好多嘅投資公司呢，佢哋唔可以直接投資加密貨幣嘅，咁所以呢，佢哋呢就必須做一個隔山打牛嘅做法，就係買 MicroStrategy 嘅股票而間接去投資 Bitcoin 嘅。呢一個方法呢，令到 MicroStrategy 嘅股價呢，比佢實際上嘅價值呢超出咗非常之多。我哋用 Net Asset Value 即係 NAV 去衡量，當時呢 MicroStrategy 呢，佢嘅 NAV 呢係高達2.5倍嘅。咁上個禮拜呢，呢位先生呢，佢就放棄做空啦，因為佢話呢，而家 MicroStrategy 即係而家嘅 strategy 呢 Marketing Net Value 呢，就已經跌翻落去1.23倍啦。意思即係話 MSTR 被高估嘅部分呢，差唔多已經係完全被消化㗎啦。咁佢最後仲講咗一句：
如果有人想繼續做空 strategy 呢，咁就由佢哋去做啦。但係佢自己呢，就已經平倉啦。我哋而家嚟睇一睇 strategy 間公司啦。咁當然啦，呢位仁兄 Michael Saylor 佢係日日都喺度買 Bitcoin 嘅啦。上個禮拜呢，佢呢就買咗487枚 Bitcoin 嘅啦。咁市值總共係49.9個 million 嘅。咁而平均嘅買入價呢，就係去到102K 嘅。另一邊廂呢，我哋亦都有 Tom Lee 嘅 Bitmain 喺上個禮拜跌市嘅時候呢，就用咗400個 million 買咗大約11萬粒左右嘅以太幣嘅。咁另外啦，我哋亦都有 Trump 啦，特朗普佢喺自己嘅個人平台上面呢，就發表呢，會為每個美國人呢派出2000蚊嘅關稅利息嘅。咁當然啦，係撇除所謂嘅富豪啦。咁啊，Trump 同時呢，亦都話呢，佢嘅關稅呢唔單止淨係愛嚟派利息嘅，亦都會用嚟償還部分嘅國家債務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消息啦係未被立法會啊或者係政府機構啟動嘅。咁但係呢，亦都為股票啊同埋加密市場呢帶嚟一個非常積極正面嘅信號嘅。好啦，到壞消息方面啦。咁第一單嘅壞消息呢，就係 CME 期貨利率嗰邊呢，預計12月減息嘅機會呢，比上個禮拜呢又跌咗咯。上個禮拜呢，平均大約呢就有66.9係會減息嘅。但係到今日利好消息一出嘅時候呢，反而個利率預期呢就向下走。今日呢就跌到去剩翻64% 啦。我哋亦都睇到呢，今年呢3至7年短期國債呢，亦都係一個明顯向下嘅趨勢嘅。咁即係證明呢，市場普遍認為呢，美國聯儲局減息呢係冇咁快進行嘅。ETF 方面呢，上個禮拜五11月7號呢，係有錄得負5.58億嘅流出嘅。咁雖然呢 ETF 當日係有大量嘅流出啦，但係好彩幣價呢係當日呢係喺10萬蚊左右有一個主要嘅支持嘅。我哋嚟睇翻比特幣期貨市場呢邊咯，因為比特幣今日嘅價錢呢向上衝啦，咁所以呢，就喺103.8K 左右呢就產生咗一個裂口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哋睇翻比特幣喺108K、115K 甚至120K 左右附近呢，都有大量嘅裂口係未補齊嘅。咁所以呢，比特幣嘅價錢呢，有機會呢會係先補翻向下嘅裂口，之後再向上衝，而再創新高嘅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嚟睇一睇比特幣嘅長期走勢啦。咁上個禮拜呢，同大家講咗啦，其實比特幣呢都係一個支持區上面，即係紫色呢個區間99K 至到105K 上下咁浮動嘅。咁今朝呢，大家睇到啦，比特幣其實係嘗試衝破106嘅。咁但係呢，收市呢又跌翻落去105左右啦。咁究竟比特幣能唔能夠突破呢個支持區呢？又或者佢又會落翻呢個支持區入邊，又要磨一輪呢？請大家繼續留意啦。好啦，今條片就到呢度啦。非常感謝大家寶貴嘅時間收睇今日嘅內容。咁如果大家覺得能夠幫到你更加了解市場同埋幣圈呢，咁麻煩大家撳個 like 同埋撳 subscribe， 咁或者係打開你哋嘅小鈴鐺小當當，咁呢你就會收到我最新嘅片噶啦。咁呢，你哋嘅支持呢係我創作片嘅最大動力。其實廢話，個個 YouTuber 都係咁講噶啦。中意撳就撳啦，我哋下條片見。